好耐冇出現，今日嚟講下空瓶啦。咁寫到咩講咩啦。呢排都冇種睫毛，就想用下屋企買咗啲假睫毛，用完啲假睫毛先買新嘅，就一路都用緊一啲面膠嘅，但係都冇乜面膠撐到一日，多數都係半日就甩晒嘅啦。用純潔嘅，呢排都用緊純潔嘅。早排用緊心願先生嘅順手啲，純潔嘅存在感比較大啲，即係會比較個框粗啲咯，唔係好舒服咯。簡單啲嚟講就係咯。跟住呢個就係身體乳，靚係好靚啊，不過哇，想像唔到佢個氣味係無香精嘅喎。佢整到個樣咁靚，以為係會好香嗰種，但係我覺得佢係有調過香嘅，但係真係唔香，非常之唔香，搞到我好唔舒服啊！聞到。跟住咧，呢個呢就係之前清貨團嘅，令到啲頭髮呢冇甩得咁犀利嘅，咁就佢係立嘅，擠得多係會立嘅。我試過洗完頭即係擠完佢之後個頭即刻立。當日就要洗頭，所以呢就係擠嘅時候要小心啲，但係啲頭髮呢係會有多度嘅，呢啲胎毛係有多度嘅，係啦，所以我覺得係有用嘅，所以依家我都會留意頭髮精華呢一個品項咁樣咯。咁跟住食嘅魚油。我keep 開食嘅，呢個係買其他嘢送嘅魚油，咁就呢隻魚油我覺得唔錯嘅。之前有食過平嘅魚油啦，貴嘅魚油啦都有食過啦。咁有好多魚油呢係有唔同嘅功效嘅。咁呢一隻呢就係我 friend 幫我揀嘅，咁就總之我就係要個記憶力好啲，係一個增加 Omega 3咁樣，咁我就覺得唔錯啦呢一個。咁就跟住就係心願先生嘅護係假睫毛啦，呢個都出嚟個效果都 OK 嘅，但係都係keep 唔到一日啦。簡單啲嚟講，身體乳呢個係身體冷霜，都幾香嘅。呢個係嗰個寶基米呢個牌子，係啦，咁都幾舒服嘅。呢個牌子成個系列搽落都唔錯，雖然係霜，但係唔會好立，佢個香味都唔錯。我覺得大家有興趣嘅話可以買下。另外兩個呢個都係身體乳，呢個身體精華搽落呢就冇咁立，可以搽喺啲比較即係好驚立嘅人，搽喺啲身體比較少嘅地方咯，即係你唔想搽全身，你淨係搽某啲地方，手踭啊呢啲位啊，真係好驚笠啊，淨係想搽局部地方啊可以用咯。不過佢講到身體精華，少女換活身體精華講到咁樣呢，講到咁少女呢，咁就我就覺得佢隻氣味唔係咁少女咯，就真係啦。身體用嘅呢個我睇下先，應該同佢同一個組合嘅，未揾到，講下佢先啦。呢個呢係嬌韻詩嘅胸部按摩啫喱啦，呢個呢係朝早搽嘅，佢而家升級咗啊！升級咗呢就變咗日夜都係同一支，之前日一支夜一支嘅。咁咧呢支呢就淨係搽得噶啦，夜嗰支要按摩嘅。咁日呢支呢，我嗰個感受唔係好大，夜嗰支個感受比較大啲。我去美容院
我去美容院做咧，都話我個胸 keep 得比較好嘅，咁大家可以信我呢一方面。咁就因為我個 size 都有翻咁上下，咁我為咗佢唔好下垂咧，我真係好驚，因為都保養得唔錯嘅。咁大家可以買呢個牌子個胸部精華，真係唔錯。貴係貴啲，但係有翻咁上下 size，你又真係唔想佢下垂嘅話，你真係要付出一啲嘢。咁如果細你想去變大嘅話，呢個牌子都可以做到呢樣嘢。我有 friend 試過推介嘅，係啦。呢個做唔到環保回收，只能夠等啦。跟住咧，呢個咧係沐浴油嚟嘅，呢一個沐浴油嚟嘅。沐浴油咧，我又唔算話好中意用啦，不過可能因為呢個係薰衣草啦。唉，我成日咧喺人哋話好好聞咧嘅情況下咧，都唔記得咪睇清楚係咪薰衣草，跟住買翻嚟瀨嘢。我覺得個鏡頭上面望我今日搽個唇膏唔係好靚，換個唇色先，依家順眼啲。對我嚟講，即係我結果一用到薰衣草就哎呀瀨嘢，係啦。跟住我好辛苦先用到晒，因為我媽極度唔中意用沐浴油，咁所以咧我就變咗我一定要用沐浴油啦。沐浴油一定要我自己用晒，呢個係我唯一一個抌唔到俾我媽用嘅嘢。我自己一個用晒超痛苦，但係其實如果唔講味道嘅話咧，其實係幾舒服嘅。佢因為佢好保濕，咁就唔使話我沖完涼即刻沖出嚟要搽身體乳咁痛苦咯。有陣時沖完涼都唔會半夜痕醒咯，係啊，咁就會好啲。我係屬於夏天唔搽身體乳都會痕嗰啲人嚟嘅，就算唔痕，唔係話半夜痕咧，都會好周身唔聚財，好唔舒服咯。咁所以我就一定要搽身體乳嗰啲人咯。咁所以你哋見我一年四季啲胸屏都會有身體乳，就咁解啦。嗱，呢度有一個身體乳，都係寶基米嘅，今次係晚安身體冷霜，會比較潤少少，都係空嘅，係啊。不過我都係買大啱嘅抵啲，因為係咪都會用得晒。跟住咧，呢個咧係複合氨基酸臍帶精華液，講到咁複雜都係次泡嚟嘅啫。但係呢個咧，佢嗰個保濕強度有啲太勁啊，唔知係咪臍帶嘅問題啊？臍帶精華，但其實睇嗰個成分咧，都係甘油啊、煙酰胺啊、丁二醇啊，就喺前面嘅啫。其實有藥勁所謂泛醇啊呢啲，有個凝血酸喺前面咯。講到好勁嗰啲成分都唔係好多嘅啫，但係就潤到咧，我媽敏感咯。我媽塊面大敏感，腫到豬頭咁啊！我用就幾保濕咯，但係呢個係可以保濕到我媽敏感咯。咁所以大家見到有平嘅可以買嚟試下咯，即係塊面唔容易敏感嘅可以買嚟試下，幾保濕嘅真係。跟住呢個就係心願先生嘅精靈節，呢隻款我覺得唔靚，大家可以唔買。跟住呢就係紫水，呢支係我個 friend 用唔晒俾我用嘅，我就好中意用嘅。我中意用咗10年啦，係啦，但係依家佢個位置俾調皮水取代咗，係啦，因為調皮水冇酒精之餘，仲做到佢嗰個調理角質個效果，所以冇辦法，就算係 Katie Paul 都係俾調皮水取代咗。跟住就係呢個傳說中嘅嬌蘭復原物，佢呢度好多珠珠波波啊，又係撳爆咗之後可以保濕啲。竟然同 Innisfree 應該係 Innisfree 抄佢嘅，但係我覺得好搞笑咯，咁貴
嘅嘢，竟然同 NSV 個保濕精華嗰個原理係一樣嘅。我用 NSV 個保濕精華嗰陣時，我都唔知同呢個原理一樣添。早知嗰陣時偷攞嚟 sell 下啦，竟然同咁貴嘅嗰個 selling point 一樣。不過就係好玩咯，我又唔覺得有特別保濕啊，都係嗰句。跟住呢個都係嗰句啦。如果正價買嘅話，我係會講粗口嘅。好彩唔係正價買，嬌蘭我係唔會正價買，因為佢哋得罪我小氣鬼。喺800伴度買嘢，佢哋啲服務態度太差，所以我唔中意佢哋。係啦，跟住復原物啲人話好潤，但係我覺得冇好潤，冇特別潤，即係佢處於水同精華個中間咯，但係冇特別潤咯。我好地去買支 B5 精華都潤過佢咯。佢的確係比起水潤一啲咯，但係佢依然係都算快風乾嘅精華咯。如果係咁講嘅話，佢比起一般精華係要容易乾嘅咯。幾襟用嘅，其實你睇佢咁咁樣幾襟用嘅。咁但係我又唔覺得佢真係有啲咩太特別之處啊，修復啊嗰啲，唔覺得有啲咩修復泛紅嗰啲。我塊面長期都紅嘅，真係唔覺得佢有幫助到我啲乜嘢。係啦，就係咁樣，真係唔係話同佢啲櫃姐有啲咩唔啱 key，所以特登講佢壞話。因為我係特價買啊，冇需要去特別講佢壞話。但係冇咩特別咯，真係。嗱，呢個就係我啱啱講嘅 YSL 嘅調皮水啦，用完一支，用緊一支，庫存仲有一支喺個櫃度，真係好中意。無酸煥膚，我可能會特登為佢哋家族出一條片，但係我唔中意佢哋家族個夜皇后，點算啊？ VIP Day 其實好抵噶，2000蚊有4支啊，即係1支正裝同埋3支替換裝咯，好抵嘅。但係我真係唔中意啊！我積分換咗支翻嚟，我都係出咗俾人哋。我用佢冇 feel 啊，可能因為我唔捱夜啦依家，所以面上暗啞咧已經冇晒啦，所以佢幫唔到我咯。因為佢係捱夜必備啊嘛，我唔捱夜啊嘛依家，咁所以冇用咯。但係佢同調皮魚我真係好中意，我覺得我會特登出一條片講佢同調皮魚啊，調皮水同調皮魚咯，係啊，好中意，好中意。我用咗差唔多成9個月先用晒，所以我覺得除落係抵嘅，因為佢700幾，跟住調皮魚700幾，加埋1400蚊到，你用7個月喎，我覺得唔係7個月9個月喎，我覺得超抵咯。學生黨儲下錢應該都用到吧？我講大學生啊，中學生用咁貴做乜嘢？係啦，中學生皮膚都未變差，唔需要用咁貴啊，傻。係啦，跟住咧就係呢排打開小紅書咧，個個都喺度講嘅。嘿，好彩我仲有啲冇開嘅喺度，俾大家睇。少女針同埋嬰兒針，咁咧開咗咧，其實咧佢就係入邊就係一支咁嘅針，用完就係咁樣嘅。其實就係一個管狀嘅精華，擠出嚟係精華嚟嘅，就搽落面咯，唔係真係咁樣俾你有啲咩針俾你打落去咁樣嗰啲，唔係啊，絕對唔係啊。啲人成日話講到好誇張，話係咪有咩黑科技啊，搽落去好誇張啊，塊面 bling bling 啊，點？我覺得冇咁誇張嘅。我攞過嚟做面膜打底啦，我試過單搽做精華啦，我試過口搽之後瞓覺啦，咁試過幾個用法嘅。咁我覺得咧，搽咗塊面啲
係有亮度嘅，咁但係同你認真做個面霜灌膚啊，或者你認真做個泥膜啊，或者清潔面膜，跟住再做個深層保濕面膜，其實差唔多個效果。呢個係一個我覺得算係一個幾保濕嘅精華咁樣咯，又未去到話咁誇張，話咩可以漂白塊面。我諗你要好乾先可以感受到呢個效果咯。咁可能我平時護膚做得幾足，所以我就冇呢個咁大嘅感受啦。係啦，不過真係佢個價錢350蚊有3盒，我覺得可以試下嘅，又唔貴。叫做間唔中俾自己做一個treatment咁樣，呢個角度去諗嘅話呢，我覺得就 OK 啦，係啦。講到 treatment 嘅話呢，就係呢個魚子醬面膜，係啦。咁就係講話係幾百蚊一次嘅美容院療程嚟嘅。咁我就買翻嚟自己做就會比較平啲，咁就做完，哇，好潤塊面，超潤，跟住呢，真係覺得隻蚊企上去會跣親，滑到不得了塊面，超潤，絕對唔可以再搽嘢。搽完洗面之後，我覺得真係乜嘢都唔使再搽，跟住真係直接瞓覺就得啦。第二日起身塊面都超級無敵滑，係啊，跟住就好舒服。個塊面個效果，第二日梗係要再第二日瞓覺梗係要再洗面啦，再搽嘢啦，咁就個效果我覺得都 keep 到2-3日嘅，我覺得唔錯嘅呢個，係啊，個性價比幾高嘅。不過今次係因為嗰個臨期，所以先執到好嘢啫。下次都執唔到呢啲咁嘅好嘢㗎啦，所以有好嘢就執啦。佢有好嘢就執系列呢，就仲有呢個嘅呢隻保濕精華，又係執到好嘢嘅時候執嘅，係啊。B5 即係泛醇咧，呢啲嘢咧冇乜技術含量啊，所以話咧你想執嘅時候咧就好執啦，即係有機會執到平嘢嘅時候咧，絕對可以執嘅，係就咁樣啦，就唔使話驚係咩牌子好唔好用啊嗰啲咁嘅嘢。我知修麗可B5 都好出名，咁B5 本身就好用，修麗可嘅 B5 更加唔會差，咁都梗係好用啦。咁但係我覺得唔需要咁貴去買幾百蚊一支嘅 B5 咯，佢嘅 B5 好似係去到差唔多要300幾定500幾啊，我唔記得咗，好貴咯。B5 其實唔使100蚊已經可以好好用噶啦，其實，所以唔使等修麗可做折咯，係啊，完全係等其他國產品牌有折已經係可以買嘅。跟住呢，就係呢個心思翠，唉，你哋聽我講呢個中文呢，一定唔知我講緊咩牌子嘅，但係呢，我搣個英文俾你哋睇呢，你哋就知噶啦。好出名嗰個果酸牌子啊，頂佢黐得咁實嘅，知啦係嘛？NEO 嗰個啊，果酸牌子啊，買支大嘅好貴啊，我買晒呢啲細支裝嗰啲呢，一次過買一紮好平咋。跟住呢個呢，除咗可以搽啲石頭豆啦，搽印啦，搽啲閉口啦，或者呢，你出汗發臭嘅地方呢，你都可以搽嘅，咁佢出啲汗就唔臭啊。你係呢個係特殊用法，你都可以試下，係啦。跟住呢個 Revive 啊，好似咁讀啊，佢嗰啲眼膜都幾舒服嘅。跟住哇，我做乜有2支香水 sample 俾人抌咗落嚟呢度，摘到扁晒，陰公豬咯。
等陣先處理佢。跟住咧就仲有呢個Van 嘅眼油，唔係眼油 A 醇油，用晒啦。呢個牌子都執笠啦，太可惜啦。佢呢個牌子其實又平又好用，真係好慘。唉，我竟然揾到我失落嘅眉筆。你睇我幾耐冇講空瓶先得噶，其實我仲有帶雙空瓶喺嗰度噶，我要排除萬難執佢出嚟先得。跟住呢，就係有支底褲香水，其實我想講佢係底褲香水，唔知點解咁多人講咗佢做私處香水，跟住發神經，有啲人就真係直接搽佢落私處，跟住咧後尾咧就有啲人報道喺度話咩搽香水落私處啊，咩好容易敏感啊，點，唔好發神經啦，搽落底褲度噶，唔係搽落私處度噶，搽落底褲度係即係香，即係上度都香咁嘅意思嘅咋，唔好癲啦！底褲香水係由我即係10幾歲嘅時候已經有聽過噶啦，唔係咩新聞嚟噶，喺啲白痴做埋啲白痴行為先會變成新聞嘅就好唔好啊？救命啊！唉，我呢啲水蜜桃味嚟嘅，咁多年嚟佢出咗咁多隻味，都係水蜜桃味最香。我呢支係當期買㗎，最初出底褲香水嗰隻牌子，我都仲有幾支喺屋企。係啦，跟住咧就係啱啱我話好潤嗰個開盤精華，係啦。跟住用完咗一個花知曉嘅3號色。3號色咧，我搽完咧我就唔使再打高光啊、打陰影啊嗰啲。但我今日搽2號色咧，我就要打高光啊、打陰影啊，咁樣出嚟嘅效果先會靚咯。其實搽2號色再打高光、打陰影，畫翻晒成個樣出嚟係靚啲嘅。但係3號色咧就係扮素顏嘅時候搽咯，就係咁樣啦。好啦，呢個桶非常之污糟，我要去洗一洗佢。跟住講漏咗呢啲小白瓶用晒噶啦，呢支呢就係特價299買翻嚟嘅。我攞佢，我因為好多支美白精華，我有好多支貴嘅美白精華未用，但係我用晒佢，所以呢支平嘅。我好遲買佢嘅，但係我好快用晒。我一晚呢，我會用3泵到6泵咯。3泵嘅話呢，我就係攞嚟做面膜打底。唔係，3泵嘅話呢，我就係平時用搽完佢，跟住再搽保濕精華，跟住就再搽面霜，再搽面霜咁樣咯。6泵嘅話呢，就係攞埋嚟做面膜打底。1、2、3塊面，即係塊面1、2、3咁樣，跟住搽勻佢，跟住再敷面膜。咁就美白面膜就再加強佢嘅效果。咁如果保濕面膜嘅話咧，就可以有埋美白面膜嘅效果。因為佢呢個唔會好乾啊，都比較潤啲嘅美白精華嚟嘅。咁所以我就夠膽咁樣玩咯，就出嚟嘅效果咧就哇好勁。所以我今個月白咗好多。我依家差唔多所有專櫃用緊嘅粉底都係最白嗰隻色噶啦，冇得再白噶啦。仲有1-2個 counter 我仲可以再挑戰下再白啲。我嘅目的就係用所有 counter 都係用我最白嗰隻色，就係咁樣啦。有啲 counter 同我講話，佢哋最白嗰隻色翻1-2支貨嘅啫。所以都俾我買咗啊！我真係好開心啊，真係。所以就係咁樣啦。睇下粉底，因為我依家偷懶咧，用嚟用去都係花知曉。但係我買咗好多貴粉底，但係我喺度用花知曉。花知曉唔係唔好用，佢幾好用嘅。其實佢同啲貴粉底比咧，一啲都唔差噶。只不過有人比佢更加好用，但係我又好鬼懶咁樣啫。係啦，就係咁樣。心情好啲，再同大家分享啦。係咁啦，拜拜。